上個月我哋就荃灣啦嚇，咁好多謝我哋咁多星星嘅朋友啦，同我哋所有嘅嘉賓來臨，亦都第二個月亮應承咗大家，我哋2月份又有一個最高興嘅就係朗豪坊康新店度再開張啦，亦都係好感激，非常之感激咁多位，亦都話我好識俾大家聽，下個月又嚟啦。3月份亦都係我哋兒科 SEN 中心開張嘅日子，咁到時我再通知大家，應該暫定咗都係3月11號，個月都有好消息，好嗎？多謝各位。7係我個 lucky number， 宏康開第7間，興啊，旺啊，發啊！喺呢度祝福宏康醫道生意興隆，馬到功成，可以幫助更加多嘅人健健康康。我喺度祝宏康一本萬利，個個都咁健康，嚟親嗰啲人都一定要身體健康，祝大家新年進步，事事順利啦！恭喜恭喜！好高興咧！今日咧就見到咧宏康醫道咧呢間中醫保健咧就開幕，咁佢就請咗我上嚟呢度，咁就睇下呢啲儀器係點樣。但係頭先我 check 過咧，咦 check 出嚟咧俾我去驗身咧係好接近啊，所以我下一次咧我都會上嚟呢度睇睇，幫襯下我哋嘅中醫去保健。要健康，去宏康！恭喜宏康已經開咗第7間分店啦，祝你哋越開越多間啊！加油啊！祝宏康生意興隆，財運亨通。希望宏康可以幫到好多人醫好多個病，希望嚟到呢度嘅人全部都身體健康。祝宏康越開越多，咁就遍佈呢一個港九新界。要健康，去宏康！